你知唔知如果你帶住香港嗰一套投資同埋儲錢嘅思維嚟到日本生活咧，你可能會成為呢個國家入邊咧嗰副身家縮水最快嗰班人。こんにちは，又是媽媽です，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咁我今日嘅影片咧就好想去同大家講一個我最中意嘅主題之一啦，咁就係有關錢啦。咁同埋點解影片一開頭咧就講到好似咁誇張咁樣咧？咁亦都係事緣咧，就同我最近荷包嘅狀態有關啦。咁最近真係被錢呢個字咧就搞到有啲焦慮啊！咁我係香港人啦，咁我老公就係日本人，咁有2個小朋友，咁我哋而家咧就住喺日本嘅新潟市，咁我哋而家就生活喺日本啦，咁所以咧我哋屋企嘅收入咧係 very 純正嘅，就係100% 純日元啊。咁最近咧我就想望下啲機票啦，咁就諗住暑假睇下帶2個小朋友翻香港，咁就見下屋企人啊，見下朋友啊，咁亦都睇下有冇機會咧就可以見下各位觀眾朋友咁樣啦。咁但係當我望完機票都唔緊要啦，再望埋嘅匯率啦，咁同埋咧就啱啱經歷咗呢一個黃金週啊嘛，咁再望埋超市所有嘅物價之後咧，我即刻覺得我自己存摺入邊嘅數字咧，真係覺得好危危乎，真係唔襟使啊！咁事關而家日元疲弱到一個狀態，係啦，對各位觀眾朋友嚟講，咁就係一件開心嘅事情啦。咁但係對我哋呢啲喺日本咧，雖然係使日元啦，咁但係100% 純日元嘅收入啊嘛。咁你喺呢度生活就冇乜問題，咁但係當你去其他地方咧，就即刻覺得哇，好冇安全感啊！我可以買嘅嘢係真係少咗好多。咁面對啲錢縮晒水啦，咁我呢個香港人咧嘅一個好直球啊，好直接嘅諗法咧，就係如果啲錢再繼續就咁樣擺喺銀行咧，真係覺得咧，講句難聽啲，真係揸兜啊！所以我要理財，我要投資，咁我就想用翻咧我以前喺香港嘅我自己熟悉嘅，亦都用過嘅，覺得最穩陣嘅一個投資嘅方法啦。咁但係當我認真咁樣去研究日本嘅稅制啦，同埋大環境，先至發現，如果你喺日本照板煮碗咁用翻香港嘅嗰一套投資嘅方法同埋投資思維去理財嘅話咧，真係分分鐘會令到你成副身家咧慢性失血咁樣啊，慢慢流失啊！咁到底日本有啲咩隱形嘅規則，其實係同我哋呢一個香港人嘅投資思維咧係唔 match 嘅咧？所以今集咧就想拍條影片咧，就去同大家拆解同埋分享。咁喺拆解之前咧，都好想同大家講翻我上一條影片啦，咁就係有關呢一個經營管理簽證。因為我影片入邊咧就依然係講翻而家移居日本咧，用經營管理簽證呢一個 visa 嘅話咧，所需要嗰個成本咧就係投資呢一個500萬日元啊嘛。咁最主要就係呢個 point 啦，咁啊觀眾朋友睇完之後咧就即刻好大反應啦，就覺得我冇做功課啊，好 out 啊，人哋而家都講到最新嗰個係要求要3000萬日元啦，仲有其他嘅附加條件啊之類啊咁樣啦。咁首先我真係要同大家講返聲唔好意思，同埋亦都好多謝有留言俾我嘅各位觀眾朋友啦，甚至乎咧有啲好愛錫我嘅觀眾朋友咧，咁就直情係 inbox 我咧去靜雞雞話俾我聽咧，一時媽媽你嗰個資訊啊好 out 啦，快啲改翻佢啦咁樣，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啦。咁就係原本咧，我就想將嗰條影片咧就分2集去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又唔想將第一條影片咧講到好似好複雜咁樣啦。咁我驚我自己處理得唔好啊。咁所以咧，我只係就將而家入個管理局佢而家嘅要求咧，咁就講咗先。咁計劃咧就係喺第2條影片咧，先同大家去講呢一個新嘅政策啊，呢啲加辣嘅條件啊。佢冇喺第1條影片度就去同大家講我嚟緊會講呢樣嘢咁樣啦。呢一樣嘢係我喺安排上面咧就做得超級唔好嘅地方，為免我呢個資訊咧就去混淆咗大家啦。咁所以咧我最後就決定將呢條影片咧就下架。咁呢件事咧就再次同大家講翻聲唔好意思啦。咁啊我以後嘅影片咧我會更加小心去處理㗎啦。係啦，多謝大家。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先。咁翻嚟呢條影片嘅正題先。咁點解香港嘅理財觀點咧容易喺呢一個日本咧就撞板咧？咁喺香港大家有錢係會點樣投資咧？唔係話即係講我自己幾叻啦，咁只不過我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以前係點樣做啦。咁我自己有閒錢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去買藍籌股啊，亦都會買下美股啊，咁啊同埋做定期啊，亦都會去抽一啲新股啊，咁亦都會買一啲儲蓄嘅保險啦，咁同埋咧都會買基金嘅。當然我嘅最終目標咧就係去買磚頭啊，咁啊可以收租，咁就作為一個保值啦。即係總言之，我嘅觀點就係有錢，如果你淨係擺喺度咧，其實錢係唔會增加嘅，同埋咧，你只係單靠自己個一個人嘅能力咧，一個人嘅勞動力咧，其實可以創造個金錢咧係有限噶嘛。咁因為我哋嘅時間都係一日24小時，係咪？所以錢係一定要轉，一定要令到佢喐起嚟。所以我呢一個諗法咧，我呢個觀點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真係覺得喺日本咧處處是坑啊！
咁第一就係日本係一個萬稅之國啊嘛。咁喺香港買賣股票，假設賺咗10萬，咁扣咗手續費之後，咁你剩翻嗰啲錢，咁就其實全部都係自己嗰個利潤嗰個利益嚟㗎啦嘛。咁就冇資產增值稅同埋股票稅嘅。咁但係喺日本，只要你獲利或者有收息，政府直接抽走你20.315% 嘅稅。如果你係中意咧快入快沽、好頻密咁樣短炒嘅人咧，咁你辛辛苦苦做功課、承擔風險賺嚟嘅錢咧，一大截咧就攞咗去交稅㗎啦。變相好似咧同呢個日本政府打工咁樣。咁第二，銀行儲蓄咧就等於呢個資金急凍。咁喺香港做定期咧就會有息收㗎嘛。雖然嗰個息可能都頗低啦，咁但係呢幾年其實我自己都有 keep 住香港睇翻個市啦。有啲銀行啊，佢俾個息咧其實都有少少高嘅，係啦，咁就唔係似得喺日本咁樣。日本銀行嘅利息長期得0.001% 㗎咋。咁喺通脹面前咧，攞住日元嘅現金咧，其實就係等於呢個慢性貶值。同埋咧，第三咧就係買樓啦，就基本上係等於必定折舊㗎啦。咁我都有拍過影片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喺日本買樓嘅一啲隱形嘅成本啊咁樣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去睇翻我嗰條影片啦。日本如果你諗住買磚頭去保值嘅話咧，講翻啊，如果買我哋呢啲咁嘅一戶建咧，佢唔係磚頭嚟嘅，佢係木頭嚟嘅啫。因為係木做嘅屋嚟㗎，佢唔係磚頭起㗎。如果你諗住咧喺日本買樓去保值嘅話咧，咁除咗喺東京極少稅嘅核心區咧，咁大部分嘅日本樓咧一買就折舊㗎啦，仲要交重稅同埋呢一個修葺嘅費用。咁所以如果帶住想賺快錢啦，想有租收，咁咧亦都無視稅收呢一個諗法嚟日本嘅話咧，咁我哋只會越嚟越灰嘅啫，錢咧係未必會增加到嘅。咁我拍呢條影片咧，就唔係話想彰顯咧我哋香港人幾咁有呢一個投資 sense 啦，咁亦都唔係想貶低咧日本人咧，絕對唔係咁樣。只不過我係想做一個對比，話俾大家聽啫。喺我拍呢條影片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個諗法就係，咁香港人就咁樣投資啦。咁到底日本人其實佢哋係點樣去投資嘅咧？佢哋嘅諗法又係點樣嘅咧？喺日本而家 NISA 係好盛行啦，咁唔通個個日本人都淨係買 NISA？咁日本人咧都有分呢個進取派啦，同埋係穩健投資派嘅。咁首先我哋講下呢個進取派先。咁進取嘅日本人咧就會炒股票啦，咁同埋咧就係玩外匯，即係嗰個 FX 啊。咁甚至乎係炒呢個虛擬貨幣嘅。咁但係你去玩呢啲投資嘅代價咧，就係你要去俾一啲極高嘅稅咯。咁例如炒虛擬貨幣最高嗰個稅率咧係可以去到55%。見到呢個數字我真係覺得嚇咗一跳。我都未揾到錢，我就已經俾咗一大橛佢啦，係咪？咁同埋題外話啦，咁Yoshi 爸爸咧之前咧佢都屬於呢一個係進取派嚟嘅，佢都有玩過一排呢一個 FX 啦，即係嗰個外匯啦。咁結果就係當然損手爛腳啦，係咪啊？失敗離場啊，真係損失咗唔少錢喺嗰度㗎啦已經。至於日本人嘅穩健投資派又係點樣咧？咁大部分嘅打工仔就會選擇呢一個 iDeCo，咁佢可以扣減呢一個所得稅嘅。咁同埋頭先講漏咗一個，咁仲有一個大眾派。咁就係因為日本政府咧就好想鼓勵啲市民咧去攞啲錢出嚟咧去投資啦，咁就送咗呢一個咧免稅嘅大禮包就係 NISA 啦。咁可以講咧佢係而家喺日本咧門檻最低嘅防禦型嘅投資嚟嘅。咁我自己就心目中去做一個對比啦。咁既然我香港嘅呢一個投資嘅思維咧喺日本係行唔通嘅話，咁我點樣可以利用翻咧喺日本而家佢有嘅資源咧，我都可以去做到我自己可以做嘅嘢咧？咁所以咧，我就總結咗2招咧嘅自救方法，咁就而家都同大家分享下。咁第一咧就係保留翻自己多種貨幣嘅資產，唔好將所有嘅雞蛋咧就擺喺同一個籮度咯。我就唔好將我所有嘅錢咧就變晒做日元啦。咁喺香港都要保留翻呢一個港幣同埋其他國家嘅貨幣啦。咁我呢個做法就唔係為咗避稅，而係為咗保護自己嗰個購買力啊。你睇下而家日元疲弱到一個咩嘅狀態，係咪？我再繼續將所有嘅錢咧都變咗呢一個日元嘅話咧，我真係覺得咧全家邊度都冇去啦，留喺日本咧，留喺屋企咧，先至係最安全、最慳錢嘅方法。咁但係呢樣嘢唔係我嘅 lifestyle 嚟噶嘛。咁第二咧就係要認清呢一個 NISA 嗰個免稅陷阱。咁我之前有條影片咧就同大家講喺日本儲唔到錢啦，咁當中亦都有提過咧，咁而家好多日本人都會選擇嘅一個投資方法咧就係 NISA 啊嘛，咁亦都有好多觀眾留言啦，咁喺我嗰個影片下邊留言啦，又或者係私底下 inbox 我啦，咁都好想知多啲有關於呢一個 NISA 嘅係一個點樣嘅投資組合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就今日咧就透過呢條影片咧就同大家講詳細少少。你
做呢個 NISA 嘅功課嘅時候咧，咁我就見到一樣嘢咧，我就覺得都幾搞笑嘅。咁因為咧日本咧就有啲專家咧，咁就提醒大家啦，咁就係話你用 NISA 呢一個戶口咧投資蝕咗錢嘅話咧，係冇得扣稅㗎。咁當我睇到佢呢一個 warning 嘅時候啦，我第一個反應咧就係你投資蝕咗錢，咁係你自己嘅責任嚟㗎嘛，咁你賺，咁你又開心，咁你蝕都係要你自己受返㗎啦，係咪？咁詳細了解咗原來佢哋所講嘅嘢咧，就係喺日本，如果你用普通嘅戶口咧去買賣呢個股票嘅話咧，如果你左手買 A 股賺咗1萬 yen，右手買 B 股蝕咗1萬 yen，咁日本政府咧會容許你好似呢個掌門人咁樣咧打和，係唔使交稅㗎。咁即係簡單嚟講，你用普通戶口去投資呢個股票，你賺咗，咁政府咪抽稅咯，即係抽走你20.315%個稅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蝕咗嘅話咧，政府都會安撫翻你啦，咁就係有補貼啦。咁但係 NISA 佢最大嘅 selling point 咧，就係佢係一個免稅嘅戶口嚟噶嘛。如果你唔用呢個普通嘅戶口去買賣股票，你係用 NISA 嘅戶口嘅話咧，咁當你左手買咗呢一個 A 股賺咗1萬日元嘅話咧，政府係唔會抽走你任何稅嘅。呢一個1萬日元咧，全部係屬於你自己嘅得益利潤嚟嘅。但係當你右手買 B 股蝕咗1萬日元嘅話咧，對於日本政府嚟講，你賺咗我都冇抽你稅咯，咁你蝕咗咧，同樣亦都冇打和呢一個優惠俾你啦，咁就冇得去同其他戶口去抵稅嘅。NISA 咧就係每個人咧一生咧可以得到呢一個1800萬 yen 嘅免稅額，聽落都好似頗多係嘛？咁但係如果你係進取派，呢一個快入快沽啊、短炒啊、賺快錢嘅話咧，你用 NISA 嘅呢個戶口嚟買賣嘅話咧，你就真係好危險啦。咁當你蝕咗錢嘅時候咧，咁你用 NISA 個戶口嘅話，咁你輸嘅唔單止係你嘅本金，而且仲要輸埋你嗰個免稅額。咁所以日本人咧，佢哋醒目嘅玩法咧就係想炒一個高風險但係回報率高嘅股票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用翻呢一個普通嘅戶口去買賣。NISA 呢一個免稅嗰個保箱咧，咁佢哋就會用翻嚟買呢一個最穩陣嘅全球指數基金。就擺佢10年20載咧，因為佢免稅啊嘛，咁就可以將呢嚿錢咧去滾大佢啦。咁雖然我今日呢條影片係講錢，咁啊同大家講投資啊理財啊咁樣，咁但係咧我自己絕對唔係一個投資理財專家嚟㗎嚇。咁咧我自己對於呢方面嘅知識咧，可以講咧係真係 very 皮毛，係真係淺到咧 very 淺㗎咋。今集咧其實都係主要係分享翻我自己嗰個心路歷程啦，我自己嗰個做功課啦，去做對比啦，嚟緊去 plan 我下一步想做啲乜嘢啦。咁而我覺得呢一個內容咧都幾有趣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會諗住拍呢條影片咧，去同大家分享係一個咁樣嘅出發點嘅啫。觀眾朋友，如果你有一啲好好嘅投資嘅觀點啦，咁有一啲好好嘅學習嘅方法嘅話咧，咁我都好希望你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分享啦。咁即係雖然我係對數字唔敏感啦，咁但係我覺得有一句説話咧係至理名言啦，就係你想要嘅、你想擁有嘅嘢咧，永遠係喺你嘅 comfort zone 之外啊嘛。咁所以就要去克服自己嘅唔願意啦。有時咧生活上咧唔係你中唔中意，係你有冇需要啊嘛。咁好明顯我係好需要錢啦，係咪？咁如果有觀眾朋友你都好中意錢，亦都好需要錢嘅話咧，咁就留言話俾我聽，同我分享下你平時係點樣投資㗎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好消息同大家公佈，就係咧我個頻道咧終於開通咗會員功能啦。咁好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對我嘅支持，咁如果你都想俾多一份實質嘅支持我哋嘅話咧，咁好歡迎你成為我哋嘅會員啦。咁除咗有專屬嘅徽章同埋 emoji 之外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多一啲幕後花絮啦。咁例如我哋鏡頭之後嗰個生活係點樣嘅咧？咁大家可以撳下邊加入咧，咁就去睇下詳情。咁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都唔錯嘅話咧，咁就俾一個 like 我啦，咁同埋咧就係將影片咧分享俾你中意日本啊，又或者係對於投資理財都有興趣嘅朋友咧，咁就係啦，同佢分享。咁如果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咧，咁就記得訂閱我啦。咁同埋留言話俾我聽，你平時係點樣投資嘅話咧？咁如果你係住喺日本嘅話，你又會用邊一個投資嘅方法咧？咁我今日嘅影片就去到呢度啦，多謝你嘅收睇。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